梅田必食推介，中意食生蠔嘅朋友真係唔可以錯過，就係呢一間。咁咧入邊嘅主打係生蠔嘅，咁有生嘅生蠔啦，亦都有熟嘅蠔啦。咁其實我今日食呢個套餐咧就係 A 餐啦，咁其實成個餐都係連埋稅應該係5000幾yen到啦。咁其實入邊已經有5款生蠔嘅，同埋佢嘅生蠔咧絕對唔係就咁開咗隻生蠔就咁俾你食咁簡單。咁有啲可能加塊牛肉啊，有啲可能加個帶子啊，有啲可能輕輕焗過少少，同埋有一隻炸蠔都係好食到不得之了。咁成個套餐啦，除咗有5隻蠔之外啦，仲有個沙律，沙律之後咧再加多個意粉，我覺得全部都係非常之有質素。同埋個重點就係咧，呢間鋪頭真係一啲都唔多人。咁我今日係禮拜1嘅時間啦，咁但係大家如果怕會冇位嘅話咧，記得上 Google 咧，亦都可以直接喺 Google 嗰度訂位，真係非常方便。咁成個套餐如果以連埋稅係5000零yen嚟講咧，我覺得絕對極度滿足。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梅田嘅話，而又想食生蠔咧，我係極度推薦呢一間餐廳。多謝各位。